喂，師叔，係，你好啊，你好，我係無邪。係啊，係無邪，你好。今日打電話俾你就係主要因為琴日咧發生咗一單我諗全香港人都好關注嘅事件。咁喺菲律賓有一架旅遊車咧被槍手挾持，咁結果搞咗半日啦，我都係晏晝1點鐘嘅時候睇咗新聞先知呢件事，一路到夜晚啦，終於個槍手被槍殺啦，人質亦都救離開架車，咁但係好唔好彩都有一啲嘅人質咧係被殺嘅。咁呢件事其實大家都好遺憾啦，但係好奇怪喎，我哋即係一路追蹤呢件新聞咧，一路發覺到今朝咧，我哋睇翻《蘋果日報》同埋其他報紙有關報導咧，就見到有一啲相片上面有所謂靈體光球。另外咧，我哋琴晚即係一路喺我哋嘅 Facebook 嘅留言上面咧，都有一啲網友咧就提及到就話喺個槍手臨死之前咧，就喺架車嘅附近咧，就見到一啲嘅鬼影，係一啲好高嘅巨人嘅鬼影或者大頭嘅鬼影。咁而到個槍手被擊斃，咁而警察開始上車喺太平門嗰邊嘅車尾嗰邊上車救人嘅時候咧，就發現就話喺車尾咧見到有一啲靈體聚集。咁就真係想同師叔傾一傾啦，即係睇下師叔你覺得呢啲咁嘅現象有啲咩意見啊？嗱，首先啦，對於呢件事，其實我琴日都一直有留意過新聞動向嘅，我亦都睇住佢係去救人啊，同埋發生槍戰嗰度嘅。咁呢度我首先就向死難者嘅家屬就表示慰問先啦，亦都係真係好可惜，係一個旅行咁啊，但係就變咗樂極生悲咁樣嘅嚇。咁嗱，我就翻頭先你嘅問題啦。第一就係話張相係咪有個光球嗰啲咁樣係嘛？嗱，嗰張相咧我亦都睇過。咁我相信嗰張相咧，其實就係一啲雨點嚟嘅。因為如果你係正常嘅能量光球咧，咁我哋其實喺個新聞怪談亦都 post 過一張類似嘅相嘅。佢係一個好似漂浮喺半空同埋半透明嘅，好不規則，同埋佢個光嘅邊咧就好柔嘅，好似發光中心發光咁樣嘅。咁但係喺嗰張即係菲律賓嗰張相度咧，係好明顯睇到嗰啲光點咧就係實嘅，咁同埋個邊咧就係有邊嘅。即係就唔係一個好似光散發出嚟嘅能量咁嘅，係有邊嘅。同埋我亦都話再問過一啲做攝影嘅朋友啦，佢都話呢個呢就9成9呢，好明顯係一啲雨點打咗落個攝影機嗰度，咁啊再影翻出嚟嘅反射嚟嘅。係啦，咁好啦，嗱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就係你亦都講就話有網友睇到就話有好多靈體聚集喺架車嗰度嗰度附近㗎嘛，係嘛嗱，咁呢個呢，嗱，我相信呢，因為我哋亦都睇過，大家聽眾亦都睇過好多靈異嘅片段啦。咁每一段片段呢，拍咗出嚟之後呢，係任何人10個人睇到，除非你盲咗嘅啫，10個人睇到都10個人都會話係見到有嘢嘅。咁所以就話就係影到。係啦。咁所以你話如果嗰段片係某一啲觀眾睇到，因為我自己就睇唔到啦，無邪你亦都同我講話就好似唔覺有，我都睇唔到。咁我亦都問過啲朋友，啲朋友都話好似唔覺有啲咩問題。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就有可能只不過係有啲觀眾就可能係睇嘅時候呢，就有啲幻覺，或者係誤會咗某一啲人其實係啲靈體嚟嘅，咁先會有咁嘅現象嘅啫。因為如果佢係真係影到有嘢嘅話呢，10個人睇，10個人都會睇到，電視台亦都會播到。同埋佢亦都未必會播出街嘅。嗱，呢個係第二個頭先解答咗你疑問啦。咁第三個呢，就係話喺個旅遊車嗰度呢，喺個車窗裏邊呢，就見到好似有個好大個身影，有個男人啊咁樣諸如此類咁樣。呢一段呢，其實我琴日都翻睇過電視嗰啲新聞片嗰啲呢，我都以為係好似有個人喺個黑掹掹嘅車廂裏邊呢，就有個身影喺度喐下喐下咁嘅。但後尾發覺原來呢，我覺得嗰個其實係旅遊巴個司機嚟嘅。同埋應該係啲人士企咗喺架車後邊，或者嗰個槍手企咗喺架旅遊巴個車窗後邊嚟嘅。因為當其時啲光太弱啊，你根本睇唔到裏邊係大約係點樣嘅。但係你好明顯見到呢，你係有個即係人嗰啲皮膚嘅膚色呢，同埋個髮型嗰啲呢，咁啊喺個車廂度揚下嘅。咁跟住就嗰段片呢，就影個司機呢就走咗出嚟嘅。所以我就相信應該呢，就係影到個旅遊車司機，但係只不過佢啲光度唔夠，先覺得係哇以為有鬼影啊有成咁樣。臨尾嗰度你話個車窗嗰度好似有啲靈體聚集嗰啲咁樣，我覺得我就暫時未睇到有咩問題啦。係啦。如果有冇真係睇到嘅，麻煩你再一次話俾我知，指出到係邊一個位置咧？咁我哋再細心留意下咯。咁同埋亦都好奇怪啦。第一，當日話開槍嘅時候，即係發生事故個槍手開槍嘅時候咧，大家會發覺香港咧突然間砰砰聲咁落緊大雨嘅，菲律賓嗰邊亦都係嘅。咁
咁呢度就可能係真係發生一件慘劇，連個天都喺度喊啦嚇。咁亦都有唔少嘅朋友其實係有咁樣同我哋講嘅。係啊，因為琴日到下晝就心理縮靈啊、頭暈啊咁樣樣嘅。會㗎，因為當其時佢個天突然間嘣一聲落雨，因為晏晝已經聽到段新聞㗎啦。咁我當其時聽到就話全部15個人全部死晒嘅。咁跟住個天咧就乒乒乓啷咁落雨嘅。咁跟住我翻到上去睇就其實跟住個槍手就開槍啦，乒乒乓啷咁開槍啦。咁我諗係嗰陣時個槍手已經開始行動，無辜人死亡咗，連個天都係覺得係係一件慘劇嚟嘅。所以就有一個咁樣嘅異常天氣。因為我哋喺玄學嚟講咧，通常發生一啲枉死啊或者係一啲好重大嘅事故係即係譬如話係慘劇嗰啲咧，就會有啲咁樣嘅天文異象咧就會出現嘅。咁當然嚟講，亦都可以話巧合啦。咁但係呢個巧合咧就真係十分之碰巧會出現咯。咁同埋即係同古代所謂六月飛霜接近嘅。係啦，類似啲咁樣嘅嘢啦。咁當然 anyway 我亦都希望即係巧合啦。即係我亦都以玄學角度講就話有啲咁嘅情況，但係喺科學嚟講咧就只不過巧合啦。咁另外咧，除咗呢個情況之外咧，咁亦有啲網友就係話，咁到底會唔會係關七月節咁樣事咧？其實喺中國人一直流傳以嚟咧，七月節任何大事都不宜嘅，包括搬屋啦、旅行啦，或者做啲喜慶事都係不適宜嘅。咁但係亦都可能係咁啱今日7月14發生呢件咁嘅事，可能好多人就會話：哇，鬼節咁邪，死咗咁多人咁樣。但係姑勿論點都好啦。用個中國人傳統嚟講又好，或者真係巧合又好，其實發生啲咁樣嘅事咧，大家都係唔想嘅。我喺我自己嗰度睇啦，我諗都係當巧合先啦。係啦，或者當巧合，因為我亦都想，即係我亦都希望尊重翻死去家屬嘅親人同埋佢哋死者嘅本身。咁我亦都唔想話再因為呢啲咁樣嘅嘢去用一啲馬後炮嘅形式再去作任何評論啦。總之呢件慘劇係唔想發生嘅，真係。咁即係大家睇到聽到呢件新聞都係唔開心。係啦。我諗最後一個問題我都想再問下師叔你。嗱喺菲律賓嗰邊死咗幾位港人，咁佢哋其實點樣先至可以即係等嗰位靈體知道嘅情況，可以帶得翻佢哋翻嚟香港？嗱，正常嚟講咧，當然要視乎翻唔同宗教有唔同方法啦。譬如佛教有佛教方法，天主教天主教方法，基督教基督教方法。嗱，因為我唔係嗰啲宗教咧，其他咧我就暫時唔評論其他方法。咁以你道家師傅嗰度所講，係啦，以我哋道家嚟講咧，一般嘅做法咧，即係我自己所知嘅做法咧，就係話揾個法師去到當地就擺招魂儀式、擺路祭，跟住再用一啲類似譬如佢過咗身嘅人嘅衫啦，或者係一啲黑色嘅遮啦，咁啊將佢個魂寄咗落去，然後咧就用一啲法科嘅方法咧，就將佢帶翻嚟香港。同埋要燒一張路票因為如果你係因為如果你冇路票嘅話，即係等於就話我喺菲律賓，我有個陰間嘅關卡，香港有個陰間嘅關卡。如果我冇張路票嘅話咧，佢就當你非法移民嘅，佢唔俾你出境。即係嗰張所有路票其實即係陰間嘅 passport。係啦，咁你如果你係燒咗張路票俾佢，咁個陰魂揸住咗張路票嘅話咧，咁佢就可以由第二度地方就翻去自己嘅地方。因為呢啲嚇死異鄉嘅情況咧，喺古時經常會發生嘅。咁通常咧就會話一定要請個師傅就招咗魂，然後將個魂就封咗某一件嘢度，跟住再燒埋啲路票其他儀式嘅嘢咁先至可以將嗰個魂咧帶翻去佢原地安葬，同埋係令到佢知道自己係死亡咗，唔會喺嗰邊做孤魂野鬼翻唔到嚟咁樣嘅。好多謝李師叔，咁亦都希望死者嘅家人咧可以盡快即係收受中情，節哀順變。傷者可以盡快翻嚟香港就係啦，咁我呢度亦都希望就係話亡就安息啦，同埋生存嘅人好好咁活落去咯。因為今次你哋過咗個大劫，得到條命真係唔易㗎。咁亦都希望大家珍惜眼前人。有陣時生死真係一線之間，嘣一聲冇咗就係冇咗㗎啦。我亦都希節哀順變都希望生存嘅可以早日康復，同埋係重投翻呢個社會，忘記咗呢個恐怖嘅事咯。好多謝你師叔接受我哋訪問。OK， 唔使，OK，好，拜拜。